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今次我想同大家分享，如果小朋友學咗 Phonics，下一步要做啲乜嘢呢？第一步，我哋要知道 Phonics 係一個好好嘅解碼工具，但係佢唔係魔法嚟嘅。學 Phonics 就好似小朋友學踩單車咁樣，有輔助轆。咁 Phonics 就係呢一個輔助轆啦，有呢一個輔助轆，小朋友覺得好安全，佢哋好有信心咁樣前行，唔使驚跌倒。但係我哋最終都係要拆咗個輔助轆，留翻兩個大轆，等小朋友自由自在咁樣踩單車㗎噃。咁點樣先至算係拆走個轆呢？就係俾小朋友嘗試自己去讀呢個英文書啦。當小朋友已經學晒44個音，佢哋已經有咗一把閱讀嘅鎖匙，呢個時候就要佢哋去開好多個門。嗰啲門係咩呢？係好多本書。喺閱讀嘅過程中，小朋友會識得運用嗰啲佢哋學過嘅拼音規律。例外嘅，佢哋又會去估，跟住古仔嘅上文下文去估，咁樣係佢哋學識解決問題嘅最好機會嚟嘅。例如佢哋學過 oo 有兩個音嘅喎，有時讀 u，有時讀 u，係讀 u 定係 u 咧？仲有 th 都係有兩個音嘅噃，係讀清音定係濁音？喺呢個時候，如果你又唔喺側邊嘅，你就要預先教小朋友呢一個世代小朋友一定要識嘅一個技能，就係上網去抄每一個網上嘅字典都有嗰個字發音嘅喇叭，撳一撳個喇叭，嗰個字點讀就會出咗嚟噶啦。咁小朋友就可以好確定知道呢一個係讀 u 定係 u，讀定係仲有喎，喺閱讀中咧，小朋友都可以解決到呢個同音異字喎，例如 son 係新仔，sun 都係新喎。例如佢睇到 my son is happy，即係我個仔好開心，就係 son 啦。The sun is in the sky，咁啊嗰個係 sun 嗰個 sun 啦，咁佢哋就會分得到啦，因為有上文下文去推理啊嘛。憑呢個古仔嘅語境，佢哋就知道邊一個字係適合喺邊一個情況用噶啦。用得多，佢哋第日寫嘅時候都會識得用。要寫太陽唔會寫 son 啦。小朋友盡快去閱讀係好重要噶。俾小朋友學 phonics，等佢有呢個解碼嘅能力，教識用網上嘅字典去查一啲自己唔確定嘅發音，同埋依靠個語境用邊個字至啱。phonics 係一個珍貴嘅閱讀嘅鎖匙，但係我哋要教佢哋用呢把鎖匙去開好多道門，去打開呢一個英文嘅世界，喺閱讀裏面探索同埋成長。次我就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